開始爬緊樓梯啊！啱啱嚟到呢個上級位啊，上坡位啊，咁啊，大隊一路沿住梯級上啦。好，大英姐都好啊，冇太陽嘅暫時啊。好啦，係啦，不過早晨。係啦係啦，早晨，早晨早晨，早晨啊華哥，早晨阿麥，好，繼續繼續，早晨早晨，早晨早晨。早晨，Uncle。Hello， hello hello， 各位早晨，啤酒妹早晨，啤酒妹，早晨咧，早晨早晨，一群人又上緊嚟啦，早晨，早晨早晨。唔係幾識做嘅，我諗平時係冇咩點做嘅。啊，張哥，係咯，咁你識做啲啦，趙生。2025生日禮物啊！啊，師兄，早晨啊，Billy 哥，hello hello，好啦，走後邊少少人上緊嚟啊！係女過嚟快啦！嗱呢係樣，我冇棍啊嘛，使佢冇啊。喂，你翻後啲遮咗腳，你翻後啲。喺度。我數3隻，佢高隻有1、2。咁嚟到呢個4號燒烤場咧，陣間唞一陣間啊，領隊啊，華哥就同我哋講解今日嘅行程啦，會啊。同埋係打完風咧，我哋冇探過路，嗰啲樹咧實有歪歪斜斜嘅，實有阻路嘅。因為嗰條我哋今日行嗰條所謂野豬徑咧，就唔係正式郊遊徑，所以政府冇走去開路嘅。所以我哋今日改路，行呢個金山，金山咧正式郊遊徑嚟嘅，所以政府一早已經執咗啊！打完風已經冇幾多日已經執得好，即係好通透嘅，即係好多郊遊徑都開得好靚嘅啦。啊，咁我哋又去到嗰個金山嘅下邊有一個晨運鬥好大嘅，我就喺個晨運鬥大休。大休後下晝咧就落石梨貝，或者你中意落去呢個華景山莊嗰邊又得，因為佢兩段路都係靚路嚟嘅嚇。咁啊，大概行程係咁啦。咁啊，始終嗰句咧，熱天啊，而家熱天最多大家出隊嘅時候，大家帶多啲水啊，行下走下，飲下水，睇下風景，同埋帶多一件衫，揾個地方換咗衫先至上車或者去飲茶嚇。咁啊先冇咁易感冒嘅，因為呢啲咧就係我哋自己行山自己認為要做嘅嘢嚟嘅。啊，有人跌咗條汗巾，有冇人執？執到有冇人認領？好啦，咁我哋唱埋起步歌先起步啦。1、2、3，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我有理想心開朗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路長身的聲威壯，志氣高昂，旗幟飄揚，同隊友去闖更堅強。大步上山不怕路長，自由領隊知方向。好，多謝大家，多謝大家。我哋跟住鋭哥起步啦。哇！呢個背囊咁細。
沿住第6段啦，麥理浩徑上我哋。早晨啊，權哥。咁依家權哥數緊人喺度啊，人數今日幾多未知啊？早晨。你唔行上嚟唔數埋你㗎。你行多2步落翻去冇信乜問題。你唔係咧就唔數你，冇你份今日。129。我129啊，好過167。好啦。134啊。好啦，權哥數到今日我哋134人啊，今日啊，134人都唔錯啊，人都幾多下。有。數埋，好啦，繼續行啦，就開始啊，沿住梯級上。麥徑124啊，麥徑第6段嚟㗎，繼續行。今日我哋都會行短嘅路線㗎啦，會。嗱，經過有啲人工開鑿嘅隧道啊，呢路邊，咁啊，唔知定唔好走去啊，真係。呢條露天嘅隧道啊，呢度。即係以前呢度要嚟打仗做監察站啦，呢個係啊。咁啊，嗰條隧道啊，兩邊出入口嗰邊喺呢邊埋邊。嗱，呢度一個出入口啊，又喺度啊。呢個位置。好多入口嘅。打仗嚟㗎。捐山窿呢？嗱，呢度入去啦，黑掹掹，呢度係睇唔到啊，裏邊啊，好深喺度穿過嗰邊啊，地下都啲爛泥咁剩啊，咁我哋唔好入去啦，係咁意影下啫。大聲啲啊！係啦，有。係啊。咁另外呢邊又通入去可以出嚟又得㗎，長期水浸呢度又，呢個位長期水浸㗎，唔好入去啊，上緊去。少少梯級啦，太陽又出咗嚟啦。嗱，呢度見到遠方獅子山啊！呢個都係咪城門嚟㗎？都係。邊個啊？呢個下邊行嚟㗎。後邊啊！跟住咧，嗰邊係遠方啊，一路啲山。呢個位置係睇景啊，啲觀景位嚟嘅係啊，左右都有個景睇，左右睇翻荃灣下邊。城門水塘一帶嘅景色。係。咁但係啲樹生高咗啊，睇唔到右手邊啲位啊。繼續上，又見到戰壕隧道啦，又呢度。嗱，所謂炮兵觀察所呢度係一個地方俾你一個瞭望哨啦嚇，咁樣嘅裏邊啊，係咁樣嘅。行得總咪行咯嗰啲，咁多山路啊嚇。繼續向下降啊！依家我哋係
依家仲行緊呢個麥徑第6段嚟嘅，呢度係啊。好啦，落翻嚟呢個林道啦，呢條車路。咁啊，轉左上我哋繼續啊，繼續喺第6段行啊。仲未嚟到啊？早晨，早晨，呢度落啊，去飲茶，呢度落去飲茶。係啊，去快飲茶。係啊。我立波先啦。早晨，濕下腳先，過水濕腳啊！啊！呢條路沿途都有水落啊！金山路。落咗有冇風呢度？哦，呢條波都撐到你曉啊！啊，係咁撐上嚟個波，想買啲平路啊，少少平路啊！嗱，呢度個牌嘅度個碑啊，石碑。我喺奕信徑呢度上，呢條梯上。1996年1月21日㗎 ，establish 啊。我哋繼續往前行。電動嘅機車嚟喎，啱啱沖完涼。係啊。好啦，我喺度等阿立哥嚟啊，行邊邊啊？一咪行呢邊，一咪行前邊。咁應該唔行呢邊，我哋往前行啊，繼續。你個香港啲油會啊？即係你自己計啦。有2碗飯都夠嘅咯。你唔係即係唔好話俾人哋。你個果樹嗰啲又夾住你，仲有摸嗰度。哇！全行啊！你粒鹽豆食，整翻啦。thank you。哇！啊，有陣風嚟好啲。邊個？濕曬喎你都。係啊，沖完涼啦又。16蚊。姑娘叫我行山㗎，因為點解咧？
幾廿張㗎唔好啦。唔係有一個可以。係啊，執晒㗎咁樣，我就大學都一定執晒㗎。打得完衫一定咁啊有，一定執晒。早晨，早晨。又唔係啊，嗰邊又唔同。咁我哋繼續沿住麥經六段行啊，我哋係。啊，好風啊！呢個位置。嗱，呢個麥經120啊，呢段係。繼續上。頭先有呢度唔知，呢度呢啲啊。哦。繼續轉左行我哋。哇！呢就係叻過樂高啊，真係。唔係啊，你覺得仲行得好啲啊？樂高已經行得死人死。我又出咗去星六日間。冇行食。樂高冇行食間好多年。誒。點解冇得休啊？嗰度？哇！嗰度點解休唔到啊？呢個生火瞭望台，係山火瞭望台。呢個上嚟金山，我哋已經上到嚟啊！哇！嗱，呢個標高處啊，行得少啊，證明。呢個方形嘅係，呢個大休啊！好似仲要呢個方形嘅397兩。好，我哋揾一個舒服啲嘅休息點啊，大休啊！好似哦，好晒。金山無線電花車站。稍微大嘅平台啊，但係都唔係好多樹蔭，呢度都係比較曬嘅呢度。
咁喺呢度大休啦，三角測量啦，個三角測量喺度㗎。咁大休隊伍喺度下邊呢邊。喺度 set 緊張台啊，咁高台玻璃台啊，真係。就翻高啲先，逼走。嚟到大休點啊，11點30分啊！啊，今日都相當曬，沿途都啊，又上樓梯、落樓梯、上樓梯咁樣啊。咁喺個金山附近啦，呢個大休點係。阿劉哥，開緊餐啦，大家喺度啊！呢個就唔好啊，呢個好冰嘅。雪橙。唔知啊，咩㗎？唔知啊。我呢度。我得嘅。我花糕啊。咩啊？見過貓膏啊？肥幾嘅。咁就有嚟啊！有食啊！你啊！睇佢色水就應該係。今次啲酸啊！有咩啊？今次啲酸啊！你食真係唔知。啱好有個俾佢啊！好食喺酸梅湯先。唔係我自己整㗎。嗰啲嘢點流去啊？係啊，好正啊真係。正我冇買月餅啊！冇錢咯。你以為啊？自己整仲高好多人工費啊！哇！呢啲真係好貴啊！多謝。好凍啊！唔飲啦。你嚟仲有開好開。剪底嘅。剪入啲。好用喎，呢啲梅湯。係 OK。呢個真係解凍啊！OK，得嚟。咁正啊！你係喎，幾正啊！唉，冇蟻喎，冇就得啦。好多矮啊，樹爬樹㗎。我接放學咧，就第一次知嗰隻咧，係啊，梗係好開心咧，凍冰冰。嗰同學仔又好開心啊，圍住一條。好啊。多謝。食得咗啊？多謝好啦。就食得咗。有嘢飲嚇？好啦，你用自己糖嘅，我可以100整50個。嗰啲蓮蓉你自己煮啊？定係咩啊？買翻嚟嘅。但係你都要知道邊度先好啊？多謝啊，張哥啊！好開心啊！你見讀完之後咧，個樣咧咁靚仔咧。呢時咧應該食得好啲。我兩個啊嘛，即係唔使食咁多，因為你要試味。有咯，自己中意整。嘅調味，因為其實你撈個蓮蓉嘅時候，我都有試嘅，即係試佢咧，試佢鹹唔鹹嘅，我覺得我有試嘅，我有試一試嘅。你攞兩個橙得閒，但係有時咧，你譬如你落嘅時候，係啊，嗰啲鹹金多少咧就會影響啊嘛，因為鹹度咧，你印唔乾咧，印唔乾啲鹹金得嘅唔得。下年咧，我買啲料俾佢，喂，我整。入關間由邊度行啊？嗰邊嗰條靚路，行翻嗰度，係右手邊嗰條。星期四都開心啊，都整㗎。落喺屋村嗰度揾間酒樓飲茶先。邊間酒樓？睇下行過去，落到喺嗰條村嗰呢度落嗰條村嗰度有冇酒樓？我好少留意。如果冇嘛，行去呢個食品商場嗰度啊？攞隻飲㗎。係啊，攞食啊舊村嗰度咯。舊村。但係我哋嗰度有冇酒樓？我真係好似有一間，好似一間嘅有。如果冇嘛，我行出啲咯，行到食晏商場都行多一段路嘅啫。整個湯台，焦糖可以。呢個風口位。啊！呢個啱啱就開咗，係咪？好過冇啊！
咁啊，梗係坐呢度好啦。周圍都曬晒，今次嚟到啊，周圍都曬，冇得匿。今年上去未到咩？你上嚟啊，見唔見得啊？喺工廠穿出嚟嗰條啊！俾我哋咪可以行去美孚嗰邊啊？行美孚，由美孚搭車去長沙灣。你係咪傻㗎？要特登搭車嗰度飲茶？呢度落喺屋村大把茶樓，不過叫咩名我唔清楚啫嘛。呢度石梨貝。係啊，石梨貝。有小費貴，小費品。石梨貝落去嗰啲屋村啲酒樓，我真係未飲過。你話喺大陸街行埋車轉頭上嚟7度啊！我攞對雞呢個翻嚟，你知1,000蚊頭呢個，我覺得起碼係啊，石梨貝舊村嗰度左路。差唔多1,000蚊有3頭。呢度好風啊！呢度好風啊，風笑，哇！真係好涼爽喎！你真係揾到嘅，係咪之前視察過？知道呢個大優呢個位置嚇，值得可以嚇，定可能之前琴日嚟過係咪？係咯。石梨睇咩酒樓先啊？石梨唔係邊度啊？石梨睇咩酒樓啊？係嗰個石梨商場啊，石林商場啦。石梨商場。百匯酒家。石梨商場有個。啊唔係，你寫住睇下，寫住百匯酒家。百匯酒家4個字。嗱，最緊我哋落到邊度先？而家落到去下邊。而家落石梨㗎嘛，石梨你一定落翻去，又落翻去嗰個位㗎啦，啊！嗰度垃圾房嗰邊一個係嘛？落去啊！垃圾收集站啊嘛，呢個。攞咗名啦嘛又。檸檬茶、凍檸茶、多咩？加冰㗎喎，唔掂。喂，另外叫冰原來你咁多牙齒痕㗎？佢又叫小生，你又叫小李啊，知唔知啊？喂，小李啊，你個名叫知唔知啊？咩啊？咩嘢啦？你記唔記得啦？風笑上嚟啊！散水啦！散水啦！啊！嗰邊撳下冧，嗰邊撳下冧，呢邊撳就唔快脆脆埋啦！嚟啦喂，嚟啦喂，嚟啦，再嚟啦喂，快正嚟手啊！嚟啦喂，嚟啦喂！好搶眼啊！好嗱，預備影相。快啲嚟！喂，周老闆，阿孟過嚟，快啲啊！三吹地艇啊！噓下佢啦！
啊，大休完啦，我哋落去石梨，咁啊，跟住就散隊同埋飲茶㗎啦。我想講話，行幾行完就喺呢度啦。係啊，係啊。有啊，即係呢度有幾個艇啊，中國。啊！呢個落山就靚，呢個大景落山就。兩景上唔見，兩景上唔見嘅真係慘啊！真係。係啊。嗌真。嗱，我住嗰度。嗱，呢度分岔路啊！呢度落去保利街都係落去石梨貝嗰邊，呢邊係華景山莊去下，呢度落去。我哋要往前走，繼續落石梨。飲啖啫。哇！曬到不得了啊！遮樹蔭啊嘛，太陰啊嘛，唔好遮遮。所以阿張行嗰啲咁白淨就咁解。啊，仲未飲晒啊？飲晒咯。第三罐啫。係啊，3罐。啊，沿途都好多休息位呢度嚇。Thank you, thank you. 哇！你落到嚟石梨村啊！咁啊就係到地面啊！好啊，落翻嚟地面啦，石梨村。咁啊，今日行程係完畢㗎啦，我哋。咁啊，拜拜啦！你趕時間啊？佢又趕啊？佢唔係趕，佢唔飲茶啫。